大家好啊！歡迎你哋嚟到 KK 頻道。記住，由今日開始，直到4月25號，喺 Sydney 搭任何嘅交通工具都係免費㗎。免費交通工具係包括咗火車啦、巴士啦、Light Rail、渡輪。咁所有嘅交通工具就喺 Opal Network 以內咧，都係免費㗎。你搭到南邊咧，可以最盡搭到去烏龍港；西北邊咧，你亦都可以去到 Blue Mountain。如果你唔想去咁遠咧，你亦都可以睇下 Easter Show 㗎。咁個位置咧就喺 Olympic Park 嘅。又或者趁呢個復活節假期，可以咧多啲探下親朋戚友都可以㗎。祝大家有一個開心嘅假期，復活節快樂！